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 Social Star 嘅片啦。咁我係阿 Sa 嘅。咁今日就係我呢段嘅自我介紹嘅一段 video 啦。咁我就唔係咁中意寫字啦，所以我就冇寫到嘅。咁如果大家都有睇到阿 Money 嘅嗰段自我介紹嘅 video 呢，都知道我哋 Social Star 係嗰個三人組啦，由咩人組成嘅？咁我就阿 Sa 啦。咁其實一開始已經講咗。咁我啦、小玲啦同埋 Money 咧，都一樣，都係有個 Filmstone Trunk 啦，跟住仲有一個 Prince Cat 嘅袋啦。咁小玲就係 Lala 嗰個啦，Money 就係 Millie 嗰個，我就係 Sophie 嗰個啦，Sophie 嘅。好啦，咁我哋都有租格仔鋪啦，其實都係同一間格仔鋪啦。咁我就唔想自己再租一間格仔鋪嘅。咁我哋嘅格仔鋪都俾大家睇多次啦，就係咁。粉嶺花都廣場地下 A31鋪啦，呢個唔識讀佢個名啊。嗰啲咩 No Flow Crab 咁樣嘅東西啦，咁就係 C4L 格啦。大家多多支持我哋啦。咁我哋拍片嘅時間都係因為好似今晚9點幾啦，因為我都要做功課啦，所以呢，就可能晏少少啦會。咁希望大家都會繼續睇我哋嘅 video 啦。咁係咁啦，拜拜。